說有一種美態如水一般淡雅，傳說有一種智慧能讓你我瀟灑。曾期望過的春日在變化，怕風吹雨打，雨點降下，雨灑腳下到更分岔。自己有時都可以唱喎。OK， 傳說有一種意能感化生命嗎？這雙手再不難，傳說再不需探索，這個試一下。隨住回望過的每日在暖化，過去將它留吧，只需寄望，只需盼望下座分岔。可算風和冷雨和呼吸一樣，我那秒鐘卻迷了風中。可愛上雲海的醞釀，可愛上這世界之窗。唱就唔傳説㗎呢首歌，原來係咁特登啊！傳説啲㗎嘛 ，keep 住佢咁神秘咁傳説。OK， 我哋多謝多謝多謝大家，再次俾啲掌聲，多謝。好嘅好嘅，行咗4年後再見。講笑。喂，咁點解而家我係行翻去？好似話係就咁行。你唔使陪我啦。冇。你咁多嘢做。或者試下我陪你。你陪我？我陪你，我陪你。好嘅，本身我想有啲嘢送俾你，不過我太騎。有啲咩送俾我？嚇？有咩送？通常我有啲演唱會禮儀啦，我自己會想送啲嘢俾嘉賓嘅。哦。冇啦，冇啦。好咩啊？唔係好騎，冇驚。唔好啦，你快啲，你唔好咁樣，你唔好來，等先。唔係即係咁講，呢度講呢度散，呢個冇度過嘅，點解呢個咩？冇㗎，等我諗咗好耐，我送唔送好咧？唔算。唔係啊，唔係，即係我見你係金牛座，金牛座就好硬頸嘅。係。同埋你呢排啊應該好倔強啦要。哦係。咁我想驚你條頸有事。係。我就諗住，諗下我送唔送嗰啲按摩肩頸嘅啲按摩器俾佢啦。但係心諗，都係唔好啦，好似賣廣告咁樣。咁最後就諗過，不如現場幫你練一下啦。好啊，都真係幾緊嘅。你係咪 OK 啊？OK，嚟。掂咯。一下有個，一下喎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傳説，再不需探索，憑直覺試一下。拜拜。Thank you。拜拜。哇！多謝呢一下。